好開心啊！首先多謝 Pop Chill 咧頒咗呢個安心購嘅星級商戶大獎俾我哋 Style Kiki 啦。咁咧 Style Kiki 咧成立咗已經係11年啦，咁我哋係好需要拓展一啲海外市場同埋一啲客戶之間咧係一個安心嘅購買嘅一個方式啦，咁就好多謝 Pop Chill 去幫助到我哋。咁咧 Pop Chill 佢其實有個功能咧，佢除咗話幫助到啲買家之外咧，賣家佢哋其實都會好照顧嘅，就係即係佢會話翻俾你聽啊，買家嗰邊有啲咩需求啊，咁會聯絡翻我哋，咁都好細心嘅服務嚟嘅。而家咧網上好多詐騙啦，咁除咗買嘢咧，其實我哋賣家都會好驚啲貨寄咗去，跟住就唔見咗咁樣。咁所以中間有一個平台去可以幫我哋碼住呢件事咧，都係非常之安心嘅。咁 Pop Chill 亦都有啲鑑定嘅服務啦，佢中間有啲AI 嘅鑑定啊，同埋人手嘅鑑定啦，咁就會可以保障到雙方嘅利益啦。即刻行動啦！你可以試下 upload 1-2個 product 落去睇下咩效果先，因為上面嘅買家都好 serious 嘅，即係唔會有人去騷擾你啊，或者隨便好多格價嘅行為浪費雙方嘅時間，咁就可以由1-2件 product 去 upload 上去試下先咯。安心方便交俾佢哋，因為物流佢哋都會搞晒，就好方便。